聽日咧就係平安夜啦，我知道你哋諗緊乜㗎？聽日咧夜晚又要食聖誕大餐啦，火雞飲酒咧就不在話下啦。後日咧我塊面咧就應該紅過個聖誕老人啦。放心啦，今日咧教你咧整定件咧皮膚防彈衣，只要咧你係開 party 之前嘅時間咧做足呢3個事咧，就包保你啲皮膚咧可以乖乖地聽話㗎啦。第一，瘋狂咁樣咧補粉，唔係係補充水分至啱啊！但係咧我唔係叫你咧瘋狂咁樣咧將啲水灌落去俾自己啦，令到自己水腫喎。濕疹嘅朋友咧，本身我哋個皮膚咧就相對地脆弱啦，就好似幅牆穿咗個窿咁。喺 party 之前呢一日咧，我鼓勵你咧每1個鐘頭咧飲1杯水，或者咧係一啲暖嘅骨湯。咁而咧嗰個份量大概係250毫升至到300毫升咧左右就 OK 啦。同時間你可以想象下，如果我哋嘅細胞咧就好似提子乾咁樣又扁又殘嘅話咧，啲致敏原一入到嚟我哋個皮膚咧，咁咧你就 game over 啦。但如果你個皮膚咧好似粒橙黃提子咁飽滿嘅話咧，即使啲致敏原咧撞上嚟都好咧，佢都會彈開咗。記得飲水咧係我哋最平嘅護膚品，記得飲多啲啦。第二，call 定隊軍隊出嚟啊！我哋通常出街食嘅大餐咧，高油高糖咧就不在話下，而啲壞嘅細菌咧最中意喺呢啲環境裏開 party， 所以我哋喺要開 P 之前咧投入咧大量嘅好菌特種部隊咧去我哋嘅腸胃度。我中意用康寶萊呢一隻，因為1羹裏邊咧佢已經有10億幾益生菌咧落咗去我哋個肚裏邊啦。所以咧我會建議咧喺派對之前咧嗰幾餐啦，你可以補充咧高劑量嘅益生菌，又或者食一啲咧無糖嘅乳酪啊、納豆緊，先搞掂好咗你腸道嘅地盤咧 make sure 所有好菌喺嗰度。希望咧就算有一啲咧壞嘅分子咧，即係嗰啲垃圾食物咧入咗嚟你個地盤都好啦，你嘅免疫系統都唔會咁隨便咧俾嗰啲垃圾食物咧去攻擊你嘅皮膚㗎。第3就係我要瞓覺啦。其實咧瞓覺真係最重要一環啊！我係非常之認真嘅。你可能都會試過咧，通宵之後咧啲脾氣特別暴躁噶嘛。而我哋嘅免疫系統都係一樣。如果你今晚早啲瞓，唔好令到你嘅免疫系統咧喺聽日開 P 之前咧，因為過勞咧而同你發脾氣嘅話咧，咁咧就係一個最聰明嘅選擇啦。因為休息唔夠，我哋皮膚必定會變差噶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定要搞好我哋嘅瞓覺咧，我哋先至可以連續幾日去 party 去玩同埋食大餐嘅。總結一下，我哋要飲飽水啦，食好益生菌，仲有要瞓好覺咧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咧皮膚嘅防彈衣啦。然啦，如果咧你皮膚已經爆緊嘅話咧，或者你想徹底解決三高啊、體重嗰啲問題，唔好每一年咧聖誕新年嘅時候先嚟到提心吊膽嘅話咧，歡迎你預約我1對1嘅營養諮詢，我就會話俾你聽點樣透過你而家嘅飲食習慣咧，再提升令到你個身體狀態變得更加好啦。預祝咧大家咧聖誕節快樂，皮膚咧就滑嘟嘟好靚咁樣去開 party。覺得我呢個開 P 前嘅皮膚管理策略咧係對你有幫助嘅話，麻煩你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